由亚洲领先的科技和技术解决方案供应商 JOS 主办的学界科技盛事 JOS Innovation Awards 第二届的比赛，吸引了超过37队来自不同学科的大学和大专生踊跃参与。我们希望在经过这个比赛去给多些机会我们的大学的学生去发挥，就是给个平台他们去给个就是等他想多些 idea 出来。同一时间咁我哋公司亦都希望趁呢個機會去吸納一啲新血。咁好多呢一啲嚟比賽嘅同學咧，佢哋 end up 咧都喺我哋公司做 intern 嘅。今屆柏金獎得獎隊伍憑住縮短快餐店等候時間嘅意念，獲得評審們一致認同。咁其實我哋嗰個比賽嘅 idea 咧，就係佢叫 Festival， 咁係一個 mobile application 同埋係一張智能台。如果在顧客的角度呢，就是你可以可以很方便地拿到位啦，你可以 order 到東西吃，你用一個手機 app 就搞定了。如果是在food court的角度呢，你那個翻台量的流轉量呢是會增加啦，還有令到他們的利益最大化。要勝出比賽絕對不容易， JOS 在比賽期間派出的專家指導對他們來說更加是獲益良多。他給那些 idea 出來呢，即不是很天馬行空的，他是 很實質的，所以你很清楚你可以拿到一個很清楚的 guidance 要怎樣去做咯。他們除了可以獲得55,000元的獎金，更加難得的是可以去到 JOS 實習兩個月。我上次有給很多機會我去試不同的東西的，其實我跟的 project 數碼數碼其實 都有六七個的。咁其實我每個 project 都跟嘅都唔會話定係涉獵下啦，其實好多嘢我都會踩只腳入去。譬如佢由一開始嘅做一啲 research 啦，去上網，跟住睇下唔同而家嘅市場係點，再慢慢去到整嗰個 PowerPoint 出嚟去 sell 啲客啦，對自己未來發展其實都好大幫助啦。譬如點樣與待人處事啊，點樣對上司，點樣對甚至對客啊，見到佢點樣 sell 客都係真係獲益良多啦。JOS 心明育才的重要，乐意为年轻人提供机会。来自 Ivy 在今届比赛获得金奖的得奖学生，同样有机会在这一间大企业实习。这个经验是非常之可贵，因为比较其他的 intern 公司，即我听其他同学说，其实他们是会给一些既有的一些 project 你，而去要你加入去。即係咁樣變成係你哋只不過係跟住佢嘅一個街拉去做一啲 project， 但我哋就好唔同，我哋係入嚟由零去到一百都係要自己全部去一手一腳自己做嘅時候咧，呢、這個經驗係我相信好多 intern 都未試過咯。喺過程中係學到好多學到好多嘢，攞到好多經驗嘅。咁何況我哋之後，我哋仲要去同我哋嘅上司去到 present 啊，去到講翻我哋個 project 嘅理念嗰啲嘢咧，其實係一個幾大嘅一個挑戰。因為我哋嚟咗呢間 JOS 公司啦，做咗一個 intern 之後，就發覺其實research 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咁我哋做咗 research 啊，PowerPoint present 俾人聽之後，跟住人哋俾翻啲 feedback 你啊。聽完啲 feedback， 跟住再改一下自己 prototype 之後咧，跟住再去 launch 你嗰個 project 出嚟咧，咁其實嗰、那個成功率就會高好多啦。intern 啲同事同學立嚟做嘢咧，我講過啦，話我唔想佢哋做一啲好胡天嘅嘢啦，譬如影印啊呢啲，我唔會叫佢做噶啦。咁通常我哋會 assign 佢落一兩個 project 度。咁嗱，譬如我哋有講過試過，譬如今年嗰隊。冠軍嗰隊，我哋就捉咗佢去Hong Kong Land， 即係置地廣場嗰度幫我哋做一個 project。咁佢落去咧就幫我哋做咗啲嘢整翻出嚟咧，我哋發覺嗰個 video 咧，佢哋整嗰個 video 咧係我睇過我都覺得哇好神奇。而喺比賽完結之後 ，Josh 仲繼續支援學生，幫佢哋將意念實踐出嚟。我哋完咗呢比賽之後咧，咁我亦都好估唔到嘅就係 JOS 咧，佢哋提供咗一份好 special 嘅 proposal 啦，就係俾一筆budget 我哋去真正將呢個 wheelchair 由 idea stage 嘅 wheelchair 真正整一架出嚟咯，係啦，由零變一，我覺得好好。參加者 Johnny 同團隊設計可以偵測嬰兒心跳同血氧嘅智能物，由創新意念去到實物 ，JOS 可謂功不可沒。functional 而家咁睇啦，係點樣去 implement 啊？點樣去工作，或者係點樣去 sales 啊？或者係啲背後嘅 financial 啊，都好大嘅幫助。
科技高速发展，企业在育才都要下不少功夫。JOS 就肩负培育新一代创新人才的使命，鼓励年轻人投身创科行业。你问我说即是科技这件事有没有发展空间，一定是有的。问题就是你年轻人有没有这样的恒心，有没有个 determination 去投入这个行业。因为科技里面现在的接触的空间很大，每一个行业都接触到，它里面的范畴都很多，变成它只要是选择一个位置，其实那个发展空间是都挺无限的。